你教朗朗玩車，咁啊？係啦。哦，你幫朗朗影相啊？即咋？好，再影啊！你幫朗朗影啊！朗朗，嗌佢先啦。望住。朗朗。望住。望住咁啊！即咋？媽媽係啦係啦，耶！佢望住你啦，你又影啊！朗朗係嘛？唔好啦，點解啊？你教佢揸車係鍾意，係咪啊？哦，你鍾意教朗朗揸車啊 ？OK 啦，咁你教佢啦。咦？會做啊？